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ndy。咁我今日就嚟玩 Love 啦。其實咧有好多咧都係嘥咗好多體力啦，所以咧我係會剩翻好少體力。咁請大家睇下，其實我唔知會點噶，我咁請大家第一定啦。咁我係唔會玩得困難嗰啲，因為我係試下第一次拍呢套片嘅啫。咁大家請體諒啦，如果有咩拍得唔好咁就喺下邊留言啦。如果拍得唔好嘅話，真係咁。如果中意我啲片嘅話，就 like 噶啦。其實呢啲嘢我應該係過下邊先嘅。咁我就會友情呢個抽一次啦，我唔知啦。總之我用呢個友情嚟抽一次，抽到咩先？睇下先。哇！咩嚟㗎？我抽多次。哦，我抽唔到啦，咁就等陣啦。等陣。咁其實我頭先係等咗一陣，其實而家已經好嘅，但係我係會拍片嘅，咁我今日就拍啦。睇落禮物先，等陣啦。咁我就會順便抽一次啦。咁抽一次啦。OK。咁我就係抽到呢個嘅，試下抽埋呢個啦。我唔知呢個咩嚟啊，總之我抽到。咁我就開始啦，即刻我唔等噶啦，其實我唔係好想等。總之我而家開始先啦。玩呢唔好意思，呢個關卡普通嘅，咁就開始啦。等啦。咁我啱啱搞咗啲嘢，而家搞掂啦，咁就開始啦。